你睇架火車好似條匙咁啊，好長嘅火車，日頭冬天落雪㗎，加大。嗰度咧插住支旗啦，旗後邊呢度咧就係機場啦。嗱，有架飛機仔泊喺度。咁而家落雪冇飛啦，平時會睇到飛機降落嘅，升降。咁跟住嚟呢度咧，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喺呢度，呢度啦，紅色呢度，呢度就係踢世界波嘅，今年喺呢度踢。咁我哋呢度睇到觀眾，睇唔到人踢波。咁有個風車。呢個就係冬天嘅景啦。